俾人知道個排位，知道個排位啊！唔知咩武力嘅呢條，真係冇晒反應嘅呢條。咦？呢條石霎嚟㗎嘛？你可以叫佢手。喂！哇！屌你乜倒撚晒底啫！咩啊？仲未打死咩個流？喂！哇！又係呢啲。哇！泥鯭，哇，勁喎！泥鯭都有，呢度真係乜嚟嘅？呢條泥鯭嚟啊！花金股，又係泥鯭。喂，我釣到喎。咦？去咗你度啊？啊！有冇桶我裝住佢先？攞個桶養住。啊！我用我呢個，一隻啫，抌落去先。老闆，等我坐下監先。出咗啲蝦咧，未落到底。哇！我啲池仔喎，孖池啊！孖池啊！我飛咗啲嘢過嚟，孖池，不過細條嘅池。喂，中水啊喂，食中水啊！係啊，中水係收上嚟嘅時候食咗，係啊，係啊，中水啊！我啱收緊翻上嚟嘅時候個腸啊，空鈎都係啊，食空鈎。快啲你試下先，再試多次睇下可唔可以。我想我試過一次，唔使用，不過你試下。係啊，就咁落去我試下，我試下食唔食先。喂，有腸，有啊！有㗎。嚟，中我！嚟，哇，3條啊！哇，犀利！係空鈎，一落去扯兩嘢得啦。早自己甩啦！好犀利喎！我呢個落到4、5米已經有喎呢個。係啊，根本成海都係啊！依家。哇，4條！吞個窿啊！真係。俾埋，俾埋。彈下喎。9棍啊！哇！呢度啲魚都大條啲啊！真啊！真係啊，好細口啊！好尾，我抽佢。好蠱惑啊！佢哋。蠱惑的詞。掛衫嚟嘅喎。
到喎，撳落去喎。好細條嘅池仔應該係。中來啊！撳落去喎。哇！哇係雙攬喎，你啲犀利啊！孖攬。哦，原來揼埋你啊！屌你，喺度搞緊到啦！個攬機攬得到嘅。哦，雞啊！哇！有雞，哇兩條，雙雞哇，啊！三雞啊！屌你，整埋條雞婆。咦有雞喎！啊，呢個開始嚟啊！屌你，綁住個咩啊？怎稱啊？怎落籃？哦，雞啊！啊，目標魚啊！有雞，揾正啊！馬雞啊！勁啊你！喂，喂似係雞喎，似係雞，似係雞。哎唔係喎，冇晒力。應該有啲力，但係唔知係乜鬼。冇片水喎。哇孖狗，妖喂！孖中啊，得唔得？喂喂，呢條似係雞，似係雞，似係雞，似雞，似雞，似雞，係啊！係啊！加少少。咩落啦？等先。啱先落咗咩？咦，似係雞啊！咦，又冇力啊！隻食狗嚟。喂，黃釘喎！哇！爆啫喎！唔係。有啲重量，可能係咪掛衫啊？好大定掛衫？係咯。誒，到咗繩喎，好平到咗邊個繩啊？等等啊，有個扣。等我。喂喂喂，雞婆啊！雞殼，口震啊！花生冇力你，唉是但啦，得叫有條魚啦。花生啊！呢度有雞婆我啱先中咗條喎，食狗，誒掛衫啊真係，唔錯啊，懷齋，哇嘔住咗佢，大唔大？哇好大條，哇！成嚿水啊！球水啊！哦，喂，如果釣多10零20條呢個 size 咧就正啦，真係。咦，魷魚艇喎，嚇幾多燈？